今次係會坐大灣區航空去仙台。哇！啲飛機排住隊等起飛啊！原來而家大灣區航空係有小食同埋會有杯茶或者水嘅，竟然會喺飛機上面見到雪山啊！各位乘客，我哋即將到達仙台。究竟今次嘅旅程係會點呢？長腳蟹啦，好正啊！坐咗4個半鐘頭嘅飛機，終於嚟到仙台機場啦。之後坐多30分鐘 JR 就可以去到市區啦。哇！又返嚟呢個仙台站啦。哇！唔得啦，落到機好肚餓啊！放低嘢，第一時間揾食先。呢間嘢啲豬肉好腍，同埋冇乜豬腥味。今次我會由仙台坐新幹線去古村，之後呢再轉 JR 去明治溫泉嘅。去到之後就再轉限定嘅接駁巴士就會到達㗎啦。明治峽被譽為楓葉必去嘅朝聖景點之一啊！呢度每逢每年嘅10月中至11月頭，係全個山都紅色嘅。哇！全紅啊！有條步行徑喎，行落去睇下先。行返上去啊！哇，食少少嘢先。呢度冇乜選擇㗎咋，得1、2間食店㗎咋。我去到呢度又有啲咩睇呢？原來呢個位置係會有架 JR 駛出嚟㗎，不過呢段時間咁啱就停駛咗。好啦，要走啦，返去食嘢先。突然之間，全世界手機響地震警報啊！好彩有驚無險。係咪好吸引你哋？好想食呢？返到去仙台市中心啦，而家去食咩好呢？呢個係和牛盛江冷麵啊！呢嚿山形牛接近100蚊港紙一嚿。再 order 多1盤豬頸肉。山形牛同米茶牛係值得推介嘅。我哋嚟到呢個叫正樂寺嘅地方，去睇下呢度啲紅葉啊！呢度真係一個好寧靜、環境好好嘅地方。又係時候食啲嘢啦，肚餓。如果鍾意食濃湯嘅朋友呢，呢間值得推介。
下一站我哋會去距離仙台市半個鐘車程嘅秋保溫泉。秋保溫泉裏邊啲溫泉酒店其實好多都會有日歸嘅浸溫泉計劃，例如呢一間睡房為例，佢係由朝頭早10點至下午3點，有得浸溫泉同埋輕食，甚至乎有一個係包埋泳池添。有啲 plan 係可以有埋間房俾你休息，當然你想食好少少，其實咧仲可以嗌其他套餐嘅。當然啦，就算係日歸溫泉，佢一樣係分男女浴嘅，咁兩邊都有唔同嘅風景。呢個就係江戶時代啊，大人物坐嘅橋啦。另外呢度咧有個地方咧，可以俾你玩下太鼓啊、夾下公仔咁樣嘅，咁啊俾啲住客咧喺度消磨下時間嘅。哇！一陣間就喺度食嘢啦，我哋。哇！呢度有啲茶碗蒸啦，亦都會有啲叫味珍煮。長腳蟹啦，好正啊！哇，睇下啲刺身，咁啊有啲唔同縣嘅飯啦，有啲味噌湯螺啦，因為呢度有啲植物，唔係喎咩㗎？哦。咁啊，仲有呢啲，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嚟嘅，都係植物咯，應該係植物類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沙律巴，呢啲係都係甜品。咦？鐵板燒喎，哇！有啲天婦羅啦，哇！仲喺度炸緊，披薩都有喎，西式嘢啦，呢啲係披薩。有燒蝦喎，好正喎！呢度炭火牛啊！呢度呢啲全部都係燒嘅。哇！呢一邊咧，呢啲咧就係點心類。哇！你攞咗啲嘢食，有牛啊、燒蝦嗰啲。咁啊，有啲甜品啦。呢啲係梅子大福。蛋糕，布丁，咁啊飲品類啦，咖啡啦，咁都係啲茶啊、烏龍茶啊、橙汁啊咁嗰啲。哇！啲小朋友最中意嘅就係汽水機啦，咩都有。哇！呢度有菜嗰啲喎，但係一通話料理啦，同埋有淥麵啦喺度，淥麵食。叉燒，即刻燒。不過我中意食港式叉燒多啲。咁另外呢邊咧都有其他啲，應該都係屬於中華料理。哇！蝦腸粉喎，生果啊，蜜瓜、提子、哈密瓜、菠蘿，我都食過嗰度都拎翻個先。蟹湯，我話食唔晒咯，我拎多少少啫。同埋當然少不了嘅就係雪糕啦。哇！我對蟹啊！其實秋保呢邊好明顯比前日嘅明子峽咧少好多紅葉啊！最後去咗距離機場2個站嘅伊昂嗰度行下。咁如果俾我揀呢，我就中意去呢間伊昂多過去Outlet啦。